佢請新娘步入禮堂。各位起身。上帝就是愛，住在愛裏面的，就是住在上帝裏面，上帝也住在他裏面。一個有愛嘅家庭，我哋咧嚟到請敬拜隊敬拜，請大家坐低。詩歌嘅歌詞咧已經印刷咗喺程序表嘅內頁咧，大家可以打開，我哋一齊去唱。今日咧係樂明同埋謙賜芬呢個咁開心嘅日子啦，我哋一同咧用詩歌去向我哋嘅上帝咧去獻上一個讚美，我哋同唱觀看宇宙。觀眾請起立，我哋同唱詩歌。四方萬
謝神，感謝神賜福一對嘅新人，由當中嚟到去眷顧啦、引領啦，我哋感謝神。請鄧小光博士嚟到喺祈禱。我係唔會緊張。任何一個預先計劃定嘅程序中咧，會有啲預計唔到嘅事情出現。我哋會點樣睇呢啲預計唔到嘅事情？可以睇為上帝嘅賜福，讓我哋有驚喜。婚姻嘅旅程都一樣，我哋同心低頭，為一對新人祈禱。我哋喺天上嘅父，婚姻係你看重，因為你創造人嘅時候，你唔係只係做男而唔做女。你都冇只係做女而唔做男，你卻係做男做女。婚姻係男性同女性嘅關係嘅高峰。我哋有父女嘅關係，有母子嘅關係，但係呢啲關係都係嚟自夫妻嘅關係。亦都因為咁嘅緣故，我哋要感謝至情同埋樂明雙方嘅父母，係佢哋將一對新人分別帶到我哋呢個世界之中，讓佢哋各自成長。然後我哋唔知道喺咩時候、咩地方佢哋相遇、相知、相愛。最後此志共走一生。敬畏耶和華係智慧嘅開端。如果我哋唔以上帝為創造主，自己為受造物嘅，就會落喺自以為是，一切都喺自己手裏面嘅一種人生旅程。但係婚姻嘅旅程，應當敬畏耶和華。只有喺耶穌基督嘅真光嘅裏面，我哋黑暗嘅生命先會被照亮起嚟，然後我哋先會明白睇見人生要走嘅方向，要珍惜嘅人同埋事。婚姻嘅旅程，亦都應當喺耶穌基督嘅真光嘅裏面。生命艱難，即使喺最為平順繁盛嘅世代嘅裏面，都難免隱藏咗不為人知嘅種種黑暗傷痛。但係生命嘅美好係上帝嘅禮物，婚姻就係其中之一嘅美好。但願喺艱難嘅歲月嘅裏面，至情同埋樂明嘅婚姻，唔單止可以讓人睇得見世上仍然存在美好嘅福樂，更加讓佢哋嘅婚姻指向嗰位賜美好福樂嘅創造主上帝。喺度，我哋求上主幫助佢哋，就好似傳道書所講嘅，要享受勞碌得嚟嘅成果，呢個係我哋應得嘅份，並且要與所愛嘅配偶一起享用。亦都求你
讓佢哋緊守傳道書所講嘅，要敬畏上帝，緊守佢嘅誡命，因為佢會審問我哋所做嘅一切。願上主垂聽我哋眾人喺你面前獻上嘅禱告。阿門。多謝鄧博士嘅祈禱，請大家嚟到聽我讀呢一度嘅聖經嚇。咁聖經嘅記載喺創世記2章18至24節。耶和華上帝說：那人單獨一個不好，我要為他做一個配偶幫助他。耶和華上帝用泥土做了野地各樣的走獸和天空各樣的飛鳥。都帶到那人面前，看他叫什麼，那人怎樣叫各樣的動物，那就是他的名字。那人就給一切牲畜、天空的飛鳥和野地各樣的走獸都起了名，只是亞當沒有找到配偶幫助他。耶和華上帝使他沉睡，他就睡了。於是取了他的一根肋骨，又在遠處把肉合起來。耶和華上帝就用那人身上所取的肋骨做了一個女人，帶他到那人面前。那人說：這是我活足的骨，肉中的肉，可以稱他為女人，因為他是從男人身上取出來的。因此，人要離開父母與妻子結合，二人成為一體。今日我哋見證佢哋喺當中嚟到婚禮，咁有請天佑博士嚟到分娩。衷心去恭賀梁氏家庭同埋樂明屋企啦，大家多咗個仔女係一件好美好嘅事情。咁亦都多謝樂明同謙啦，即係你去邀請我去整道啦。咁即係我好似係好巧妙嘅，因為16年前咧我就做咗呢個決定年期，不過唔係喺呢度啦，所以真係咁啱，又係我結婚週年紀念。唔關我事嘅。係啦，咁我好開心，因為即係都睇住佢謙晒啦，咁都見證住上帝帶領佢嘅成長啦。樂明我就冇咁熟啦，咁但係我都好開心，多謝你哋嘅信任。希望咧呢一個嘅訓練咧都能夠對你哋咧對大家都係一個嘅祝福。咁頭先講到我16年前做咁嘅決定啦，咁我想講咧，即係喺人生裏邊咧，其實咧即係如果你講話人做好多決定裏邊最唔理性咧，有兩樣嘢。第一樣嘢就係結婚，第二樣嘢就係生仔。呢兩樣嘢咧，我都做齊㗎啦。For the record 啊，我係 I'm happily married 啊，我唔喺嗰度啊，你唔係覺得？咁啊，事實上諗下喎，從某個角度嚟講咧，結婚都確實係一件相當之唔理性嘅嘢嚟㗎。兩個好複雜嘅人，唔會改變嘅人，俾佢哋一段有限嘅時候，無論你幾多個月、幾多年都好啦，透過拍拖啦、傾偈啦、經歷啲嘢啦，去收集一啲嘅數據，然後咧基於呢個本來就有嘅一啲嘅有限嘅樣本咧，你叫佢哋企喺所有人面前做一個有約束力、維係一生嘅一個預測。根據我目前所睇到嘅所有嘢，我係就推斷你可以同我咧喺未來嘅幾十年嘅人生咧都可以永遠都不變，我應承你。嗱，如果你拎份保單咧去俾一個精算師咧，呢一份保單係唔會受㗎，每一個嘅貸款咧都會批㗎，因為數據咧永遠都唔夠嘅，風險咧係100%，但係從邏輯上嚟講咧，確實係一個好差嘅一個嘅投資。但係我哋今日喺呢度，我哋聚首一堂，我哋慶祝，或者唔單止我哋喺度，歷世歷代跨文化、跨歷史都有人去做呢一個咁非理性嘅行動。其實係做過啲咩嘅咧？可能因為婚姻所蘊含嘅邏輯唔係
係數據嘅邏輯，而係一個盟約嘅邏輯。婚姻從來唔係得基於過去得出嚟嘅結論，而係咧面向未來嘅應許。要明白呢一點，我哋咧需要明白，我哋唔係睇過往嘅數字，我哋咧去睇翻新郎新娘所揀嘅一段經文創世記。呢個故事嘅場景唔係一場嘅婚禮，而係一個上帝對人嘅診斷。第一章嘅創造之後，神指出一個孤單根本嘅問題：那人獨居不好。呢句話咧唔係對單身生活嘅一種批評，而係咧佢話俾我哋嘅人關於我哋人嘅存在本質嘅一種宣告。人咧係為咗聯繫，為咗關係，我哋係社群性嘅動物，我哋係為咗共融而被造嘅。所以我哋有好多唔同嘅關係，同唔同嘅異性都有好多唔同嘅關係，可以係父母嘅關係，可以係兄弟姊妹嘅關係，可以係朋友嘅關係。因為上帝造人本身就係要我哋係一個有關係嘅一種嘅生物。我哋要成為彼此嘅鏡同埋戰友。咁當然啦，即係我哋婚姻就係呢一方面異性嘅關係裏面嘅極致啦。孤立就係嗰種唔好嘅狀態。神嘅解決方法就係做一個雙情嘅幫助者，同佢並肩作戰、互相支持嘅一個夥伴。第一個人係從地上面嘅塵土而嚟嘅，同萬物係相連，但係同佢哋亦都有分別。然後神做咗一個更加親密嘅創造嘅行動，就係嗰個人嘅身上嘅肋骨上面做咗一個女人。呢個動作有雙重嘅意義。一方面表示女人係從男人而嚟，女人同男人原本就係一體；另一方面亦都表示女人同男人係唔同。雖然女人係從男人而嚟，但係佢同男人係有分別嘅。所以男人見到女人嘅時候話：我骨中嘅骨，肉中嘅肉，唔係代表佢發現咗一塊失落嘅拼圖去完成一幅畫，而係認出我同佢雖然分別，但係冇分離。你既係屬於我，同時亦都係一個精彩嘅唔同於我嘅一個存在。你嘅同在係回應咗孤獨嘅痛苦，但係唔係透過去抹去自我，而係透過喺關係裏面彼此肯定對方。呢個就係盟約嘅邏輯，係選擇你嘅生命。你哋彼此嘅生命唔係一個複製品咁樣去捆綁埋一齊，唔係一個穩陣嘅賭注去捆綁埋一齊，而係一個神聖嘅他者綁埋一齊。Hymns 同埋樂榮，你哋今日踏入嘅就係呢樣關係。你哋拍拖咁多年，唔係為咗去抽數據去做一個安全嘅賭注，而係一個逐漸嘅一個覺悟，就係喺呢個特定嘅人嘅身上面。你哋遇見一個雙情嘅幫助者，你哋見到嘅呢個人，佢嘅唔同能夠補足你，佢嘅他者性係邀請你哋去成長，而佢嘅同在之中，令到你哋生命裏面真正感受到一種歸家嘅感覺。你哋今日去做呢個嘅承諾，唔係因為你哋已經睇透一切，你哋作出嘅承諾係因為你哋喺對方裏面見到嘅。你哋去窺見咗一個合為一體嘅一種聯合嘅可能性，值得你哋唔理將來如何，都去建立一個未來。跟住我哋再睇到，所以人要離開父母與妻子結合，二人成為一體。離開係一個神聖嘅分別嘅行動，成為一個新嘅獨立嘅實體。結合就係將你兩個唔同嘅故事擺埋一齊，呢個就係你哋嘅盟約。係一個主動嘅，係一個每日嘅選擇。從我同你嘅運動裏面走入我哋呢一個具創造力合一嘅秩序裏面，同時仍然尊重對方嘅神聖嘅我同埋你。咁你哋嘅故事咧，亦都係反映住呢一種神聖模式嘅寫照嘅。咁你知啦，婚禮講到冇人哋嘅故事俾人柴台㗎嘛。好彩我啲小道消息 ，Hymns 乜鬼都同我講。咁咧 Hymns 嘅冷靜咧。係可以中和咧樂明嘅情感嘅，同樣樂明嘅想法咧，亦都可以令到Hymns去嘗試好多新嘅事物。呢個就係一種互補嘅團體關係。
呢個亦都係分別嘅美善。你哋唔係複製品，正係因為你哋有唔同，所以能夠彼此中彼此啟發。你哋嘅結合唔係為咗要成為一模一樣嘅樣，而係創造一個空間，俾兩個都有唔同獨特嘅氣質嘅人可以互相嘅滋養，結出咧兩個人都唔能夠自己一個咁樣獨自結出嘅果子。呢個就係上帝所設立嘅團契嘅精髓，一個互相去鼓勵、互相提醒嘅一個嘅圈子。但係互補嘅關係咧，要成為真係唔分離嘅一體咧，需要呢個盟約嘅行動。咁咧，呢個就係我認為最 juicy 嘅故事啦。喺冰島裏面咧，Hims 就準備向樂明求婚，但係最爆嗰樣嘢咧，就係樂明都暗中準備向 Hims 求婚，都好用嘅嚇。呢件咁美善嘅撞車嘅事件咧，就唔係意外嚟嘅，我都認為咧係一個神聖嘅同步。你大家咧都明白到就佢緊盟約唔係單方面嘅盟約，係你哋雙方面嘅盟約。大家各自都準備咗一份禮物去展示呢一樣嘅嘢。意思係咩咧？就係大家都想將自己嘅身交俾對方。呢個就係成為一體嘅起點啦，就係你兩個一齊都不約而同咁一定咁樣決定去離開自己單獨嘅一個個體，成為一體。但係咧最精彩嘅嘢咧就係呢個旅程咧就有之後有個意外嘅發展，就好似今天有好多嘅意外，我係正常嘅，我份係都係咁嘅。求婚之後2日咧，嗰個戒指太鬆咧，咁所以咧就甩咗跌咗。咁啊唔知你會點啦？咁啊樂明梗係好擔心啦，變咗戒指係咪？係咪啲咩兆頭啊？係咪？但係呢個微小嘅呢個挑戰，卻係一個美好嘅一種嘅實踐。佢哋唔係互相指責，咁係點咧？咁啊 Hims 做咗一個好 Hims 嘅反應啦，就係咧佢好嬲，但係佢又冇安慰樂明喎。不過佢傳承咗一樣係好 Hims 嘅嘢，就係佢拖住樂明嘅手，不斷咁一齊揾。佢唔係用情緒去回應情緒，唔係講好多嘢去解決樂明嘅焦慮，而係用一個最簡單直接嘅方法，拖住一齊揾。拖住就即係我哋身體上面係一個不分離嘅一個宣告。一齊揾喺行動上面話，我哋共同面對呢個實踐。最後咧，感謝神啦，揾翻呢個戒指，一個小小嘅神跡。但係我諗更加重要嘅係你哋實踐咗，將來你嘅生命裏面就好多呢啲跌咗戒指嘅moment，但係你實踐咗一個點樣應該點樣面對嘅一個嘅生命嘅抉擇。所以咧，其實你哋已經活出咗創世記2章嘅當中嘅精髓啦。你哋係有分別嘅，一個好冷靜，一個好熱情。你哋成為咗彼此嘅祝福，你哋都係不分離嘅。你哋咧求婚嘅心志啦，大家面對即係困難啦，面對挑戰啦，展示乜嘢係二人成為一體。所以今日你哋嘅婚禮唔係一個童話故事嘅結局，而係一個盟約故事嘅開始。你哋嘅承諾係未來無數大小個呢啲嘅揾戒指嘅 moment， 無論係面對困惑、失落、疾病。你哋嘅行動就係拖住一齊揾。你哋嘅婚姻係一個持續不斷咁樣去創造，將你哋分別嘅特質，然後喺不分離嘅情況去實踐出嚟。喺呢個混沌嘅世界裏面，人同人嘅關係好多時咧唔係操控就係疏離。盼望你哋嘅婚姻係一個記號，一個活生生嘅見證，見證住呢種雖有分別但不分離嘅神聖模式。透過活出呢一點，希望你能夠唔係單止係建立一個家庭，而係向我哋展示最堅固嘅合一，係建基於對於差異嘅尊重。最親密嘅行動就係透過大家面對大家嘅脆弱而練成。你哋嘅盟約令到呢個咁古老嘅創世嘅故事變得係可以見到同埋一個實在嘅例子。所以點解要結婚呢？你哋呢個咁唔理性嘅誓言咧，其實係一個信心嘅行動，係一個對彼此嘅信心，但係更加重要嘅係對上帝嘅信心。神嘅本質就係 relational， 神嘅對世界嘅夢想就係盼望大家彼此嘅連結同埋同佢嘅連結。神嘅邏輯就係堅定守約嘅愛嘅邏輯。正因為咁，我哋今日懷住滿心嘅喜樂同埋盼望嚟慶祝。唔單止見證係一種浪漫嘅愛情，而係我哋見證嘅呢一種創造嘅行動。
我哋今日喺度就話，我哋睇見你哋呢份愛嘅邏輯，我哋認可呢個係從上帝而嚟一個互補嘅團體關係。我哋祝福呢一個嘅盟約，我哋承諾用我哋嘅愛同埋支持，去圍繞住呢個新嘅神聖嘅一體，直到你哋一生嘅日子。多謝林博士喺當中嘅好多嘅提醒，好珍貴嘅，咁樣放喺一對新人嘅心裏面。一請天行牧師嚟到去做呢一個嘅證婚嚟到呢個證婚嘅時間，讓我先問係邊一位將呢位女子去配俾呢位男子？我俾掌聲答啱啊！我唔知你而家仲緊唔緊張啊？唔見大致都經歷過啦，應該冇乜嘢難到你哋啦。正如頭先所講，婚姻係一個盟約。今日你哋兩位願意喺神喺眾親友面前去立下呢個盟約，願意嘅去彼此委身於對方，喺一生都繼續嘅去忠誠去愛大家。我哋為此咧，為你獻上感謝。喺眾見證人裏邊，我哋一齊去望住神點樣喺你哋身上面作呢個作為，讓你哋願意去做呢個決定。一對新人咧，都係相信耶穌嘅。喺耶穌裏邊，我哋睇一見神係同我哋有約嘅。因着神忠於呢份約，我哋都忠於呢份約。我哋同神有呢份恩約關係。而今日你哋願意嘅去進入呢個婚姻嘅盟約嘅關係裏邊，同樣嘅都係要忠誠嘅去愛對方，忠於呢一份嘅盟約。無論嚟緊嘅日子有開心有唔開心，有健康有疾病，大家會有情緒，有唔同嘅事件，但係都仍然嘅要做呢個選擇，呢個 commitment 去愛對方。前半生擇其所愛，後半生愛其所擇。你揀咗啦，你就繼續要去揀去愛對方。一陣間你就去喺眾人面前去交換誓詞嘅時候，呢個誓詞係表示住你哋從心而發呢一份嘅委身嘅愛，呢一份忠誠嘅愛，呢一份唔受外在環境影響嘅愛。你哋準備好未？據我所知，呢個誓詞擺咗喺度。請你哋去互相望住對方。佢哋係好有誠意、好真誠，不過可能會唔記得，所以我幫佢哋將佢哋寫低嘅嘢俾你睇住。James 你先。我梁志晴，在上帝面前，求我們的家人和會眾的見證下去世。以你羅樂明為我的妻子，從今以後，無論安樂困苦、富貴貧窮、疾病健康，我必愛護你、尊敬你，終身不移。以前我明。我羅樂明，在上帝面前，求我們的家人和會眾的見證下去世。以你梁志晴為我的丈夫，從今以後，無論
苦、富貴貧窮、疾病健康，我必愛護你、尊敬你，終身不移。我哋俾啲掌聲嗰度。喺交換誓詞之後，就到咗交換戒指嘅時候，個戒指冇遺失啦。認唔認得邊隻？呢個戒指係代表住佢哋對對方嘅愛。呢個戒指係圓形嘅，係代表住一個無窮無盡，係用精金珍貴嘅，係表示住佢哋將最好嘅獻出俾大家。當佢哋戴上呢個戒指嘅時候，呢個係一個象徵，象徵住佢哋對對方呢個承諾，呢一份盟約，呢一份嘅愛，亦都準備好嗎？都俾啲掌聲啦！呢個喺呢個莊嚴嘅時刻過後，都有少少具體嘅嘢。我行開一步，俾你哋影下相先。佢有尷尬笑。跟住請我一齊以前我前面簽咗份書。
哋既然簽過婚書，亦都係表達咗呢個誓詞，都交換咗戒指。而家喺度宣佈咧，你成為合法夫婦，你可以披頭紗去親吻你嘅太太。約翰一書4章14至16節咁樣講到：父差子作世人的救主，這是我們所看見並且作見證的。凡宣認耶穌為上帝兒子的，上帝就住在他裏面，而他也住在上帝裏面。我們知道並且深信上帝是愛我們的，上帝就是愛，住在愛裏面的，就是住在上帝裏面，上帝也住在他裏面。我哋同唱全信靠上帝認信。
住嚟兩個一齊去祝福嘅新人，請大家一齊去站立領受祝福。天父上帝，我哋為到謙同埋國民獻上感謝，喺佢哋嘅生命當中，佢哋分別同埋共同都經歷到你嘅恩典。我哋為到雙方嘅家庭獻上感謝。當佢哋去敬畏你嘅時候，佢哋睇見好多你嘅恩典臨到兩個家庭。今日呢兩個家庭成為一個新嘅家庭嘅時候，求你都看顧佢哋，讓眾人嘅都見證得到佢哋謙同埋學明夫婦二人點樣嘅靠住你去彼此嘅相愛，亦都喺佢哋嘅婚姻裏面，佢哋經歷你更多。求你賜福俾佢哋，亦都如果係將來有子孫嘅時候，都係讓佢哋嘅後裔都能夠成為敬虔嘅人，一路嘅去敬拜、去讚美你。願創造生命、創造婚姻嘅父神，讓我哋看得見你嘅信實，而我哋懂得點樣嘅去忠誠。願喺十字架上為我哋死而復活，喺天上坐著嘅耶穌，讓我哋看得見呢一份犧牲嘅大愛，讓我哋懂得點樣去跟隨。願住在人生嘅聖靈，幫助我哋去走過唔同嘅高高低低，都能夠繼續去信靠你。特別嘅去幫助謙同埋學明，讓喺佢哋婚姻裏面能夠俾你更多嘅同造，成為更敬虔嘅人。要懂得點去彼此相愛，好叫喺佢哋嘅生命，喺佢哋嘅婚姻裏面，能夠將榮耀歸俾聖父、聖子、聖靈。阿門。讓我哋一同去俾掌聲歡迎梁生梁仔。上主嘅恩典，讓我哋可以喺埋一齊，喺呢度圍埋一齊，都個畫面好靚。喺我同樂明預備婚禮
我哋咧最重視嘅環節咧，就係呢一場崇拜，係好難得先有機會讓我哋所重視、所愛錫嘅人咧，都喺埋一齊去到參與一個崇拜。希望咧，你除咗睇到我哋兩個之外，亦都睇到我哋所信靠嘅上主。然後你有啲説話你想同唔同嘅人去答謝，你要多謝樂明，我嘅太太，你嘅老婆，多謝你，多謝你呢9年一直咧喺我身邊陪住我、支持我，我愛你，梁太。之後咧，我要多謝我嘅爸爸媽媽。多謝你哋叫我做知情，要我做一個敬畏上主嘅人。多謝我老豆啦，你好重視家庭嘅，成日都講嘅。我仲記得細個你帶我去玩啦，陪我去玩啦。多謝媽咪，你好多技能嘅，佢冇乜嘢唔識嘅，係一個好實幹嘅人。用好多行動咧表達你嘅愛，到今日咧都仲可能驚我會唔識食嘢啦，唔知道原來台面會有早餐嘅。多謝你哋嘅愛護，俾我嘅一切，好帶住你哋嘅祝福去照顧好呢一個新嘅家庭。咁希望咧之後我哋多啲機會可以一齊翻屋企食飯啦。咁我都要多謝下我有一個家姐啦，佢唔係我妹，係我家姐。多謝你同我一齊長大啦，同埋一路去欺負我、恰我啦。我諗我塊面咁鬆咧，係因為細個俾你搣得多。希望你身邊咧有人可以恰翻你。之後要多謝我哋梁氏嘅一家，多謝咁多位叔叔嬸嬸對我同樂明嘅關愛，我亦都想多謝你嘅媽媽。爺爺咧講過，同我講啊，唔係同你講，你要去做你喜歡正確嘅事。我諗咧，我已讓你去驕傲。嫲嫲咧喺7個月前去離開我哋，翻咗天父嗰度。一做咧，佢就好滿意呢個酸生鋪，話要咧快啲飲呢個生活茶。係啦，我哋將來咧喺全家再一齊飲一齊食。之後咧，我要多謝你。我多謝樂明嘅爸爸媽媽、父母嘅另一個咧。多謝你哋。係咯，將樂明搞到好大個，接納我，去支持我哋呢一個關係，支持我哋。多謝你哋，係咯，俾我哋好多嘅鼓勵同肯定。都我成日聽樂明講，即係你對佢哋嘅期望、期望，我諗佢做得好嘅。我哋要兩邊咧搭喺嗰間房度，多謝，係咯，家姐、姐夫，係啦，多謝，係咯，好多時候你哋都係默默support我哋，多謝信信啦，希望你快啲學識點樣做傾康，呢個我哋溝通嘅動作。多謝。
多人，多謝你哋係啦，亦都即係你哋讓我去感受點樣喺一個大家庭裏面嘅生活，好多好熱鬧好多好特別嘅時光同記憶，都係啦，好珍惜大家，多謝你哋陪住樂榮成長。都即係一齊跟住叫我做 BB。咁之後咧係啊，太多人就望到啲人，我又想多謝下。不過咧時間所限，我都要多謝翻啲今日幫我哋好多手嘅人。我想多謝主禮嘅幾位，都係好好去引導我成長啲人。你哋無論係 Joshua、Daniel。老師，你哋俾我哋嘅祝福同幫助係好大嘅。特別 Joshua 你淨係同我哋講 enjoy 啦，放心啦。同埋 Daniel 你係咯，30秒就決定咗你幫手。今日希望你都結婚週月快樂。仲有老師，下個星期到你家啦。我哋都祝福你。就係啦，見師嘅幾位啦，或者Shelby，你多謝你哋唱咩歌都唔知咧，就應承咗。喺好忙嘅時候咧，就又要練又要彈咁樣，辛苦你哋。多謝兄弟啦，姊妹就交俾佢多謝。多謝兄弟，又係都係唔知做乜咁樣，就係1分鐘就5個就話好咁樣今日辛苦你哋啦，希望你哋係啦，件衫仲着得落，唔好太過失落啦。有啲山長水遠翻嚟做兄弟嘅，我哋特別去多謝你哋對我哋呢段關係嘅祝福。望到咧好多唔同階段同我一齊長大嘅同學啦喺度。都有教會嘅朋友，都有係咯我工作環境嘅朋友，多謝你哋今日嚟到祝福，冇辦法今日就唔答謝啦。希望呢個婚禮快樂，讓你哋都喺當中經歷到上帝恩典。最後咧有啲人都想再多謝，多謝時師啦，幫我哋做團結，時師係繼續靠住啦，大家要做婚都係玩下佢啦。咁佢吩咐就係每一堂咧同我哋講，你結得婚㗎啦。我哋今日結咗婚啦。又多謝好關心我哋嘅 Kevin Kiki 啦，我知道你喺度啦，多謝你哋係啊陪我哋揾戒指。好希望唔漏啦，漏咗轉頭你走埋嚟我揾漏咗我就再講俾你聽，我都要將時間交俾我親愛嘅梁太。多謝大家出席我同 Him 嘅婚禮。我覺得咧自己從來都唔係一個真係好嘅親人或者係好嘅朋友，即係可能有時唔係好重視啦，有時即係可能會忽略咗人嘅感受咁樣。但係咧今日見到一班親人啊同埋朋友嚟到見證我哋嘅婚禮咧，係我哋嘅好大嘅榮幸咁樣。咁想借呢個機會咧，好多謝係我人生成長唔同階段嘅你哋每一位嘅，多謝爹哋媽咪，多謝你哋改我名做羅明，之後咧你哋希望我咧去落雨去明白天父啦同埋人嘅心意，慢慢越來越大個咧，我先知道呢樣嘢係幾咁重要。我學習咧慢慢去聽上主對我嘅説話。都慢慢咧，靜靜咁樣去聽我嘅朋友啦、我親人啦，甚至係我嘅病人，有需要
相處啦，同埋人嘅心意。多謝爹哋，你哋一路都好重視我哋3個人，你一路咧是我哋生命最重要嘅人。之後你為咗我哋做咗好多讓步，令到我哋一家人仍然喺一齊。好多謝你尊重我嘅所有決定。我揀科啦，我揀老公啦，都係咁支持我。多謝你。多謝我係 BB 房嘅家姐啦，姐夫同埋我兒甥女相信。由細到大我都係蠢過我家姐好多。即係細個咧有好多比較，但係你大個真係好感激你係咁叻，全部嘢咧你都係咁樣 carry 我，成日都係你支撐啊！多謝你承擔咗咁多俾我喺屋企咧，一路可以做一個小屁孩。多謝到大聯盟，由細到大咧喺到大成長，你帶俾我好多歡樂。我學點樣做一個親人咧，去關心屋企人啊！我今日講咗好多做人嘅道理，我就今日學咗點樣去笑口咁樣欣賞呢個世界嘅靚仔，好掛住個阿婆都會好掛住你哋。咁仲有好多特登外國翻嚟睇我婚禮嘅親人啊 ，Thank you so much for coming. It means a lot to us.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in Hong Kong. 仲有喺外國翻嚟嘅朋友朋友都係特登喺外國翻嚟去見證我嘅婚禮。多謝我女爺奶奶，你哋一直咧都係好歡迎我啦，俾我認識到你哋屋企啦，參與你哋屋企嘅大小事啦，都俾我認識到嫲嫲呢個老人家咁，我都會繼續好好掛住佢。多謝老姑娘，多謝老姑娘，以後擔任咗我哋婚禮嘅主席啦，由細到大你嘅祈禱啦，你嘅待人接物啦，你嗰個內心溫柔柔軟嘅心咧，都係我好想學習嘅事。再多謝教會一直同我一齊成長嘅大家，多謝你哋同我一齊掙扎。多謝我嘅敬拜領詩嘅4位人，佢哋其實係我中學同學嚟嘅。我哋細個因為夾 band 玩升 con 就埋一齊咁樣，但係我哋係輸嘅。我哋因為即係音樂就埋一齊啦，但係即係之後我哋能夠咁樣繼續建立呢個關係咧，一定係上帝俾我哋之間嘅團契同埋連結咁樣。多謝你哋咁用心咁樣準備咗呢3首咁難唱嘅詩歌，每一句歌詞都成為對我哋嘅祝福。多謝花仔軒軒、花女希希、欣玲同埋欣欣，同埋你哋全部嘅家庭。多謝你哋即係成個家庭一齊陪佢哋做花仔花女啦。你哋都好乖，但係乖唔乖都好禮儀，都會感謝你哋。今日係軒軒嘅生日，軒軒生日快樂啊！收曬嘅姊妹啦 ，reception 咁靚嘅 deco 啊，拎一粒嘢落一手就係出現。仲有你哋一直以嚟對我嘅擔心啦，知道大家都知我成嚿飯咁叫我搞掂，多謝你哋嘅愛錫啦，好湯到火啦。咁如果大家未喺 reception 影相，真係可以影下。仲有多謝幫我哋畫咗好靚嘅 invitation card 貼啦，同埋程序表嘅 Sam， 真係好靚。佢係一個學園傳道會服侍嘅同工，佢用 media 咧去服侍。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去Instagram _S612_ 睇清楚。有感動都可以即係揾我哋聯絡佢，或者直接 DM 佢。多謝我嚟出席嘅中同啦，中學都唔係一個好相處嘅人，但係經過咁多年，你哋都咁包容我喺我身邊，好感激你哋。仲有我以前喺學傳喺大學嘅 stage piece 多謝你哋
抽幾年同我一齊走同心去面希望福音嘅路。仲有多謝我同低上嘅同學啦，仲有 mentor 等等都有嚟到咁樣。咁當年出嚟上嘅時候咧，日日都係I just want to grad 咁樣，但係而家都 grad 咗幾年啦，都係全靠你哋先可以一步一步走到呢度咁樣。仲要多謝我係7C嘅同事咁樣啦，跟住成班喺晒後面。多謝你哋咧，由我 fresh grad 開始咧，就俾咗個咁善良嘅環境俾我學下咁樣。你哋個個都心地好善良，好錫病人。有時咧我都不善交際啦，淨係會皺埋眉頭咁樣做自己嘢咁樣。但係你哋都係咁包容我啦，當我朋友，好感激啦！你哋令到我可以喺病房入邊去快樂成長。我都會繼續做一個 happy worker，會繼續做最佳員工。最多謝 BB， 你哋陪我行過呢9年。其實有時我之前做幾日問你有咩好多謝我，跟住你就話多謝你一齊咯，一齊經歷全部嘢，仲唔夠啊咁樣。仲唔夠嘅，都會努力學愛你，多謝你。無論我哋之後點都好，都係一齊。最後咧就係、今日真係一定係招呼唔到大家，有機會啦會再努力約大家，得閒飲茶，上嚟我哋屋企啦，我哋一定會好好再接待大家咁樣，多謝晒。Thank you.